好啦，歡迎收睇新一集嘅大家的 RC。今日我嚟到細豆模型，俾啲好嘢大家睇下啊！1986年嘅產物啦，1986年嘅10月29號發售啊，好勁啊！嗰陣時我喺德昌模型同埋一個中學生。保時捷959啊，世界上其中一部超級跑車啊，可惜生不逢時啊！今集我會帶大家翻去38年前睇一睇田宮神教嘅作品啊！首先要多謝細豆模型嘅協力啊！好啦，我哋開下啦。而家唔會畫到呢啲噶啦，即係半架車又透明又有零件。而家嗰啲就會影相啊，通常都影相唔會再畫。好啦，呢本說明書啦，說明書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因為呢部車係包埋隻摩打嘅，咁佢就會有一個進角嘅調校俾你，話俾你聽，即係你扭多啲定扭少啲嘅效果啦。咁同埋咧，呢部車好得意嘅咧，就係咧有啲位咧佢好似係壓力啤領嘅嘢嚟嘅，但係因為我冇砌過，我真係唔知係乜嘢。我睇下揾唔揾得翻先啊！嗱，壓力啤領 ，OK 得。跟住我講呢張貼紙啦，呢張貼紙就見到啦，樂富門花啦。咁啊，而家冇噶啦，邊度都入唔到啊呢個。咁同埋咧，佢燙咗金啊。咁燙金呢啲成本又梗係貴啲啦。同埋呢一張就，我諗而家冇辦法再復刻噶啦。好多我諗都買唔到嗰個 copyright 去做。咁我哋睇睇呢個下一筆，80-90年代嘅嘢嚟啦。咁第一樣你見到嗱，頭先講嘅啤領啦，跟住咧就仲有燈啦。嗱，你見到呢啲燈咧就唔係 LED 嚟喎，真係一個燈膽嚟喎。會燒嘅啫。我唔知喎。鎢絲燈膽。鎢絲燈膽咯。咁同埋最緊要係呢隻啦，呢隻就當年好經典嘅 RX540V2set 啦。咁呢隻摩打就係當年如果玩北紀咧，就係 Big Wing 佢去用嘅，咁所以呢架車咧已經係 overpower 得好勁㗎啦，用呢隻摩打。咁啊，仲有就係呢個六角着合器啦，你睇到啦，係唔係用偏嘅，係用瓦嘅，即係佢唔會好似我哋而家咧用偏去穿落去啦，就用瓦。係啦 ，Servo 嘅就係瓦嚟嘅。好啦，呢隻車殼啦。咁咧，點解呢架車咁經典咧？因為1:12，就算而家咧，我哋玩嘅 M 車咧，其實都係1:10嘅，但係呢架就1:12啦。所以咧，你見到呢個軸距咧就會窄啲啦。咁同埋咧，你見到呢度咧個帽咧係炒入去嘅，即係你見到呢個位啊係屈入嚟嘅。哇，好深喎！係啊，我覺得好深啊。所以當年一出嘅時候好經典啊。車尾都係啦，嗱你睇下車尾都係屈入嚟嘅。咁啊，睇睇呢個車頂啦，有兩粒指揮燈喺度嘅。咁呢個殼本身咧就佢有埋倒後鏡嘅，不過就冇水盤。咁所以咧，可能自己就要整個水盤啦。咁陣間我哋睇翻嗰架完成品嘅車殼咧，就再同大家講清楚佢啦。好啦，呢度有一組嘅零件啦，車鈴啦。見到一大扎零件啦！世界拉力錦標賽啊，簡稱 WRC， 1983到1986年啊，呢4年係輝煌嘅時間啊！點解咁講呢？因為改咗賽制啊，而賽車亦都由 Group 4咧
正式轉為 Group B 啦。首先我哋要了解下呢3個組別嘅賽車先。Group A 呢，賽車必須要生產5000部以上啊，所以始終都有街車嘅味道。而我哋熟悉橫掃澳門賽道嘅呢，就有日產嘅 Skyline GTR 啦。Group C 嘅賽車就係每部車廠嘅原型車啦。睇見呢個車型，大家都知道就係利曼賽車啦。嚟到今集嘅主角啦 ，Group B 嘅賽車啊，新嘅賽例只需要量產200部啊，所以參賽嘅車廠大部分都放棄街車嘅設計，直接就生產呢個超級跑車啊。而家睇緊呢一部呢，就係 Lancia 嘅037啦。另一部就係未改賽例之前第一次以4驅車參賽贏咗世界冠軍嘅 Audi Quattro 啊。呢兩部車真係鬥到鹿死誰手啊！一部係4驅，一部係尾驅嚟嘅。由於改咗賽制啊，好多從來唔參加越野賽嘅車廠呢，好似法拉利咁啊，都一樣落場啊。而且你睇得到佢係用部街車嚟改越野車嘅，所以成績都係麻麻地啦。連富豪都有落場啊！由於改咗賽例，放寬咗好多，好多車廠都對呢個世界拉力錦標賽好有興趣啊！保時捷出現啦，當年係用緊911嘅車廠，梗係知道需要一部呢4驅，而且係專為呢場比賽而設計嘅超級跑車，咁樣先至可以攞到世界冠軍嘅。就喺咁嘅大前提之下 ，Porsche 959就正式開發兼生產啦。正式可以落場嘅時間係1986年，大家要記住呢個年份，好重要啊！頭先已經講過啦，因為1:12嘅全比例嘅 Rally Car 咧，其實真係只此一部，而同一個車架咧就仲有施力架嘅。咁一陣間同大家講講施力架嗰個殼啦。好啦，呢個殼本身咧就係包埋內籠有人啦，但係咧就真係冇咗水撥啦。睇唔到係啦，有人冇水撥，咁啊有倒後鏡啦、指揮燈啦，咁。而家就應該用成粒膠做嘅，不過以前咧就跟埋隻殼啤出嚟㗎啦，即係一撳就凹㗎啦呢度。咁仲有呢兩個又好特別啦。而家就我諗冇㗎啦，一反車就冇㗎啦。但係呢兩個係鎖住下低嗰個駕駛艙嘅，鎖住下低駕駛艙嘅，有用嘅，有個一體化嘅尾翼嘅。咁啊，梗係啦，用啲膠紙遮條罅咁樣包過嚟啦。咁嗰陣時都好經典啊呢啲。咁啊睇翻啦，跟埋車頭燈啦，有車頭燈啦。咁有啲好靚嘅位嘅螺絲啊，上翻個車頭燈啦，好鬼真嘅啲4粒咧。佢有車頭燈，但係就冇包車尾燈。同埋有樣奇怪嘅咧，究竟喺邊度攞電咧？說明書係冇講㗎，說明書係冇講㗎，唔知點解有個咁嘅插俾你係點樣攞電咧？佢又冇講啦。咁啊嗱，你見得到啦，呢度咧就係嗰個內籠啦。佢呢個內籠就同我哋而家有得買嘅，即係內籠咧係完全唔同啊。因為以前嗰啲咧就
即係我哋平時散買嗰啲咧，架車啦啱裝嘅，而呢個就唔會啦，呢個就真係淨係呢架車啱裝，你見得密晒嘅。咁有個好處㗎，你行沙地嘅時候咧，你就唔會喺啲玻璃度咧喺裏邊有塵啊，好難搞啊嘛。而家就會非常好啦，咁啊唔會有塵啦。正當大家期待住1987年嘅拉力賽裏頭睇睇保時捷959嘅能力呢，點知大會就改咗賽例啦。由於1986年嗰屆發生太多意外，而且有觀眾同車手死亡啊，大會宣布1987年嗰屆要降低賽車嘅馬力，而且加入咗好多條款，所以959就唔能夠比賽啦。大家又唔使失望嘅，不如同大家睇睇另一部怪物啦，標致嘅205啊，連續贏咗2屆85、86年嘅世界冠軍啊！而呢部車同街車嘅分別梗係大啦。首先街車係前置引擎前驅車，而呢一部呢就係4驅中置引擎啊，所以限量咧生產200部咧，對於車廠嚟講咧改裝係非常容易啊！遙控模型界嘅戰況一樣咁激烈啊！田宮模型嘅保時捷959面世後嘅1年啊，經商就推出同樣係1:12，以拉力賽車為主題嘅標致205啊，而呢部車係行頭驅嘅。但係奇怪地，佢用呢個全開放式嘅差速喎。咁就意味住佢係一部平路賽車啦。當年嘅車廠真係好有趣啊！當田宮模型有呢個保時捷959咧，經商就有標致205啊。同樣地都提供埋燈杯同燈膽啊。呢個款唔啱你咩？仲有部經典啊 CRX。首先呢，呢個車架咧，你一望就望到嘅，佢要用圓形電池嘅。咁圓形電池即係話咧，而家啲鋰電又未必啱裝啦，所以呢個咧係一個復刻嘅大問題啊！即係 NIMH 係啦 ，NIMH 啊！如果你用鋰電，可能就要用啲好細件擺入去咯。咁呢個係一個即係而家復刻一個問題啦。咁我哋慢慢睇睇呢架車先啦。先講咧呢個轉向啦，佢係雙水撥轉向嚟嘅。咁同埋咧呢個轉向裏頭下低其實係有條彈弓嘅。咁咧你就可以靠咧上呢粒螺絲咧，令到嗰個 servo 保護器咧 servo saver 係啦 servo saver 係硬啲啊，定係軟啲去保護你架車啦。後邊呢個大減齒咧，佢係嚟咗兩隻牙嘅，一隻係40，一隻係41。咁如果你想架車扭力高啲嘅，咁你用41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揀翻40啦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呢隻牙嘅裏邊會裝壓力啤令嘅。哦，嗱呢個係4驅嘅條軸喺度嘅。睇到，我抖一抖。呢條先係車軸啦，好粗添啊！呢條車軸。咁啊前後都係牙叉嚟嘅。咁啊佢行咩咧？行兩隻牙嘅啫，同埋咧係全開放式嘅，即係儲唔到油嘅。咁你要跟翻說明書咧，佢有啲油俾你嘅。不過咧可以用結啲都得，因為如果用佢而家啲油咧，我驚佢好順滯，大家順到。咁就唔係咁好啦，即係所以就應該要俾翻啲嘅油佢嘅。咁佢嘅結構咧就係左右波箱去夾住個差速嘅。咁個唔好處係咩咧？如果你有留意翻而家啲車嘅波箱係上下夾嘅，咁如果你左右夾咧，佢有機會咧做得唔好咧，佢會咁樣左右啊。咁你如果你再加多2-3隻齒喺後邊咧，就容易掃啦。但係上下就唔會啦。你擺落去之後咧，佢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啦。嗱，前邊用 A 臂嘅。後邊就用 Camberling 嘅，不過 Camberling 係膠嘅，但係咧佢係有3條俾你去揀嘅，咁咧你就可以換長短，然後再透過呢度有啲窿咧俾你駁翻落去咧，就令到呢隻臂咧你可以即係喐嘅幅度可以大啲，咁啊要睇翻你自己到時嘅 set 車點做咯。前 A 臂呢度咧就一條螺絲過嘅，咁好正常啦。但係後邊呢度就唔係嘅，後邊呢度咧就呢度一粒，呢度一粒。
中間冇啊，中間冇嘢嘅，因為佢頂住個九骨杯啊，所以我睇得到都係比較特別嘅就係呢度有一粒，有落衣夾個要，呢度有一粒。咁所以佢就冇咗一條片嚟穿嘅，同前邊就唔同啦。佢係變咗兩個嘅，呢個比較特別嘅設計。用九骨啦，梗係用翻九骨啦。呢個九骨，呢個都係九骨啦，冇慢向冇 CVD 噶啦，即係純九骨啦。跟車嚟咧就係一隻540 V27啦。頭先講過啦，即係當年最勁嘅摩打啦，540 V27啦。咁說明書有教咗你個進角嘅調教啦。咁同埋說明書裏頭仲會講一講點樣去叫做保養呢隻摩打嘅。咁呢部車咧就總共咧分開3拍，前一個波箱啦，電呢個係車身啦，後邊呢個波箱連半截嘅車身咧就三個連埋一個車架啦。底部咧就用呢兩塊咧就連接，即係其實我唔係連接，佢有啲保護性啦，但係其實有剛性好少嘅啫。你見到呢度3粒螺絲，呢度得一粒嘅咋，之後拉住嘅咋。咁呢度3粒螺絲。後邊有粒環摔嘅拉住嘅車嘅啫，咁你話保護性係咪好強咧？當然唔係好強嘅嘢嚟嘅。咁啊，同埋個車架嗰個重量分佈啦，咁佢做得就都幾完美嘅啦，因為佢係摩打放中間啦，兩隻雙方放側邊啦，接收放中間啦。咁啊呢邊就孭咗個機變啦，3段機變啦。咁其實個重量都好平均㗎啦，因為可能1:12啊。如果你做得唔平均，就會更加難搞，可能會側啊。咁啊，仲有啲值得留意嘅地方就係咧，呢架車嘅轉向杯，轉向杯係用 C 夾嘅，咁裏頭有粒波子嘅，冇 C 咗㗎啦。呢架車冇 C 咗嘅，似而家呢我哋啲最頂級嗰啲 tuning 咧，直接就用波頭嘅。不過咧，佢有啲唔同嘅地方咧，佢整個波頭就有一嚿套咧套實咗佢嘅，咁咧。佢行呢個沙地都好啦，你唔會磨到粒波頭嘅，咁佢提供一個非常好嘅保護喺粒波頭嗰度嘅。如果你冇咗呢個套咧，咁咧啲沙入去咧，呢個波頭就磨到花晒，就唔順噶啦。咁啊，講一講佢嘅懸掛系統啦。咁啊，前邊嘅油壓啦，咁大家睇得到啦。佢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有條油喉上嚟嘅。咁呢條前油壓咧，彈弓就放喺下邊啦。彈弓放喺下邊啦，咁油咧就扭開粒，其實唔係扭就掹起粒的喺呢度入完就喺呢度排氣，加翻落去嘅。咁即係話你組裝完之後咧，方便入油嘅，兩邊都係嘅，即係兩邊都係啦。咁啊好方便你入油啦，但係就冇單 stop 啊。後邊咧就有啲唔同啦，後邊將彈弓同個油壓筒分離啦，即係彈弓喺呢度，油壓筒喺呢度，同樣地喺頂度入油嘅。咁呢個點解要咁做咧？就可能係個尾需要多啲嘅幅度去喐動。咁啊，講講呢個而家應該買唔到嘅3段變速啦。3段變速嘅意思係咩咧？中間就係中位啦，唔行啦，慢波，即係速度慢啲，中速、高速，而褪後都係有嘅，褪後一樣係3段嘅。咁正常情況咧。行前咧就應該行晒呢3個啦，褪後咧我就會校到嚟呢度得啦，後邊嗰2個我係唔會用嘅，一褪咧成架車飛後啦。咁同埋呢一個3段變速啦，喺呢啲位係要落啲潤滑油啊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刮啊有痕啦。咁仲有咧佢原廠咧有個膠嘅氣球俾你笠住佢防沙塵嘅。咁而家呢度因為大家睇到而家冇啊，因為其實有個膠套喺呢個位嘅。咁仲有咧用呢個嘅時候咧。就要需要呢嚿磚仔去散熱啦。咁個磚仔就寫住係會高溫散熱嘅，因為佢呢度咧，佢要做個電阻嘅功能先可以令到個摩打可以有快慢，所以呢度咧就會出一個高熱咧，去令到啲電流咧減少佢令架車行慢啲啦。為咗加強呢架車嗰個剛性啊，摩打呢個位置咧。係有一件金屬件咧，係可以拆開咁樣拆開俾你我諗換摩打就未必換到啦，即係頂住佢等佢硬啲咯。但係呢個就好有趣咯，喺呢個位要加一件金屬件喺度。好啦，到車胎方面啦，嗱呢啲菠蘿胎啦，咁係冇內膽嘅，咁啊隻鈴咧就需要黐膠水嘅。頭先講過啦，後邊嘅六角集滑器咧係行呢個瓦嘅，咁啊似 servo 碟嗰隻瓦嘅，咁所以咧佢又唔需要穿邊啦。不過咧
係有機會會塌嘅。咁啊，當年嘅設計就係咁啦。我哋睇完呢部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睇一部全改版嘅。我放呢部喺度之後，我攞部全改版嘅過嚟。經商嘅一車兩殼啊，標致205同埋 CLX， 咁田宮模型啊點少得959，再加呢個 Toyota 嘅斯力架。好啦，另一隻殼啦，嗱頭先講過就係破樹殼啦，咁另一隻咧就係斯力架啦，不過呢隻咧就未砌未貼貼紙嘅，咁啊同樣地都係1:12啦，而家要買呢套應該好難買，因為1:12嘅蛙哩殼真係，哇呢隻就好精美喎都係。咁啊睇睇兩架車嘅分別啦，咁啊睇下改咗幾多嘢啦，咁啊望埋去都有啲分別啦。咁最直接嘅分別咧係咩咧？就係反轉個底啦。嗱，見到啦，就有個金屬底板啦，金屬 A 臂，金屬嘅尾臂。哇，連呢個都係金屬嘅喎，你見到？哇！專香。即係基本上佢落得到金屬嘅都落到咯，同埋有防傾桿，你見到防傾桿喺呢度，個彈弓都唔同，呢個多咗條彈弓。係咯，好啦，呢個一條喺度，一條呢度兩雙彈弓喎。咁呢邊就一條啦。哇，好有心機改同好難揾啊！啲料真係實在。睇完頭先嘅介紹，我相信大家對呢個田宮模型嘅保時捷959點解咁經典應該有啲認識啦。除咗設計做工之外，其實仲有一段好精彩嘅歷史啊！之前我喺大家的 RC 嘅 Facebook 已經寫過一篇文章㗎啦。就係如果以呢個通脹計，究竟而家呢一部959究竟要賣幾多錢呢？同埋當年嘅清水模型中心仲喺唔喺度呢？所有嘅資料我會寫翻喺呢條片嘅介紹欄，有興趣嘅可以 click 翻上去睇睇啦。再一次多謝細豆模型借出2部車，同埋我嘅老友阿端嚟幫手拍嘢啦。下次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啦！喺呢個城市裏頭，埋藏住好多不可告人嘅秘密。喺遠古嘅時候，我哋祖先已經嚟到呢笪地方，為咗融入呢一度，我哋嘅祖先封印咗我哋嘅記憶，同埋改變咗我哋嘅 DNA， 由藍色嘅血變成紅色嘅血。我哋係嚟自2個相連嘅星球啊！喺呢笪地方流傳住我哋解鎖嘅密碼。當再一次見到相連嘅星球，我哋嘅記憶就會翻嚟。時間過得好快，已經2年啦。喺2年裏頭，我揾翻3000幾個同伴啦，而且我哋開始組織起嚟，成為咗一個群組。